到咗醫療專題嘅時間，今集講下白內障啦。白內障嘅病人呢，以往可以透過手術咧植入人工嘅晶體去改善視力㗎，咁但係仍然會睇唔清楚。嗱，而一種新嘅人工晶體咧，就可以幫呢啲病人睇得更加真。黃先生有近視又有老花，平時會戴近視眼鏡。到咗近半年，佢發覺睇嘢越嚟越唔清楚。舊時咧跌咗嘢，我冇辦法揾到噶，花碌碌，因啲距離啊，因唔到啊，我成日都冚到頭嘅嗰時。醫生證實佢係患咗白內障，右眼剩翻綠體，主要有兩種，其中一種係單焦鏡，只有一個焦點。手術之後可以睇到焦點附近範圍嘅嘢，要睇其他範圍嘅嘢就要戴翻眼鏡。多焦鏡就可以設2至3個焦點，視野範圍擴闊咗，但係焦點之間仍然係睇唔清楚。部分人仲有控同埋視線不清嘅問題。最新嘅人工晶體利用眼睛嘅睫狀肌嚟到控制，睇唔同距離嘅時候，肌肉會控制晶體屈曲對焦，睇遠中近距離都冇問題。黃先生就係接受咗最新嘅人工晶體植入手術，唔單止解決咗白內障，連近視同老花都醫好咗。啲朋友笑我話：哇！你眼咁乾淨咁清楚，冇睇咁多女仔喎。手術嘅價錢唔平㗎，淨係晶體要近1萬蚊。咁而有眼疾嘅人，尤其係眼睛嘅內囊、角膜、視網膜等有毛病，